工聯會職業再訓練中心而家推出一個電氣布線工基礎證書課程，屬於僱員再培訓局嘅就業掛鈎課程，適合失業、待業、失學人士報讀。合資嘅學員不但免學費，出席率達80%可以獲津貼，仲有就業跟進服務。課程內容包括電力法例、平安卡訓練、電學理論同埋實務布線，幫你入行做電氣工程。開課日期係2026年6月1號，訓練期共268小時。上課地點係旺角福康工業大廈120-4室。報名資格要18歲或以上，中3或者中5學歷，通過面試同埋識覺測試。報名地點喺油麻地彌敦道466號欣佳大廈1樓 C 座。記住唔好去錯上課地點報名啊！想查詢或者報名可以打熱線26388012或者23325433，有興趣就盡快報名啦！今日呢個 case 換呢個臥卡座廁。嗱，咁佢呢個型號咧就都有一段時間嘅啦，而家咧應該就冇出噶啦。咁啊，點解要換咧？又係嘅，水箱就喺呢度咧裂咗，所以又要換。咁除咗個水箱裂咗之外咧，其實呢個座廁好好喎。點解話佢好咧？水箱貼牆，佢呢個廁嘴位離牆咧就足足有呢個5寸6分喎，成145mm喎。嗱，咁睇翻由牆身起計到呢個座廁最出呢個位咧，都係70啫喎嚇，27寸半，傳統式直打窿窿沖水嘅嚇。咁有乜好咧？換咩水箱大都得嚇，啲虹吸式又得嚇，揭蓋嗰啲又得嚇，直沖又得，冇乜嘢規範。咁本來我諗住咧就裝翻套華樂斯05高嘴俾佢嘅，不過華樂斯05高嘴咧而家停產啊，冇貨。咁啊轉咗新 model，咧，佢話咧就係螺旋式嘅，咁冇辦法啦，停產。咁個世界轉你自己唔轉都唔得㗎，咁但係老闆娘話咧就啲位置都一樣啊，照裝嘅啫。咁買咗個新嘅翻嚟咧，咁就瀨嘢啦。嗱，呢啲水箱咧兩邊去水嘅，咁佢咧就會整粒咁嘅質俾你咧，就執住個窿。咁而家佢出呢隻質咧，就丁屎咁薄，咁隔離裝咗個啦，呢個係斜嘅，攞咁上下咧，呢度爆咗，焗住咧，就要攞翻條舊嘅歐化科水咧，頂住檔先。嗱，呢咁嘅質咧，喺香港5金鋪咧，應該都買唔到㗎啦，唔知邊度有得賣。咁喺淘寶嗰度咧就訂咗2粒落嚟，今次咧細力攞落去啊，冇咁大力啊！如果唔係咧，連呢個粒爆埋，咁仆街啦！呢個膠平咪好咯，佢要斜佢上高又做咁薄，實爆咯！今次整批油灰落去，唔好攞咁大力。嗱，光芯。而家啲新款座廁咧，最中意就係啲大細水光芯。嗱，我同導演都唔中意，咁諗住換個 Chimps，淨係大水嘅光芯。點知裝咗落去咧，有啲瀨嘢，啲水換個頭咧會彈翻出嚟。所以第二個座廁咧，都係裝翻呢隻啦透紅。睇下呢隻會唔會好啲？嗱，個座廁咧裝起就咁樣噶啦，由牆身度出嚟座廁最篤嗰度咧就係665，仲比舊時嗰隻咧就短咗2寸添。但係咧，佢話個水箱咧就做薄咗喎。咁水箱薄咗就仆街啦。個廁嘴兩一埲牆嘅距離咧係7個 cm 喎，即係得2寸6分。咁後邊好多嘢噶嘛，後邊唔係咁理想，
喺埲牆度直出條渠出嚟噶嘛。有時有枕頭啊，有時條渠打橫伸過嚟啊，一個 L 字啊，有時有個嘴有氣喉啊。你呢個嘴咁貼埲牆咧，咁你除非好理想嘅工作環境啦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就唔到個位個水箱貼牆喎。咁你知而家嗰啲人啦水箱唔貼牆又唔收貨啊嘛，係嘛？嗱，今次咧真係瀨晒鑊啦！我從來都未裝過啲高嘴座廁咧，嗰個嘴離開埲牆咧係7個 cm， 2寸6分。嗱咁啊幾個選擇啫，睇下導演收唔收貨咯收貨咪過骨咯如果唔收貨咪扣錢咯，扣錢都唔掂咪退錢咯，作為賠錢咯，係嘛？渠口離開埲牆5寸，咁如果個座廁嘴咧離開埲牆有5寸半或者6寸咧，就啱啱好如果離開埲牆2寸幾咧，就死緊啦嗱，呢條渠唔可以 cut 短嘅喎，你唔好諗住條回風嘅又喺呢度喎，你 cut 咗呢條，你 cut 咗呢個頭啊，咁你篤個尾1寸切咗落去咧，咁條回風氣喉咧就俾你封咗啦。嗱，同埋點解高層就臭味會少啲，低層啲臭味係會多啲咧？因為高層嗰啲氣咧通常都係吸入嘅，就唔會噴出嘅。咁而家冇人沖水啊，冇人沖水試唔到如果下低有人沖水咧，嗰條火咧係索入去嘅但係低層咧就係谷出嚟嘅。廁板本來咧就配呢個油壓廁板嘅，2個圓高碌有2支嘢趌出嚟，呢個膨脹螺絲嘅多過去嘅。好彩有舊款廁板喎，廁板我要翻舊款。點解唔用油壓廁板膨脹螺絲咧？因為膨脹螺絲咧，篤呢啲咧個油壓廁板咧，成日喺度撬嚟撬去咧，咁撬得1年半載一定鬆。咁呢啲傳統嘅係最實際。唔係唔會鬆，冇咁易鬆咯。嗱，佢咧都有度好，下低一螺絲咧摸得到有啲連呢度都遮埋，呢度都遮埋咧，咁冇計啦要用膨脹螺絲好啦，裝好啦。最終個座廁離開埲牆幾多咧？係3寸2分，大約8個 cm 度。咁如果係你哋會唔會收貨咧？廁嘴離開個牆係6寸，成個廁所總長度係29寸。都係衰過做女。嗱，隔離嗰邊個廁所咧，換咗個Kims 缸芯。如果水位較最高咧，啲水咧就會轉出嚟嘅。而家呢個咧，用翻個原廠裝嘅芯跟翻個原本嘅大水。一樣都係出界勁過頭出界死得啦！所以保險起計咧，都係較翻細啲唔好咁滿水。再沖，再沖又唔出界。所以呢啲漩渦式座廁咧，有時就沖唔到個邊，有時又出界，都係難搞。咁好冇咁完美都要交貨。除非又換過第二隻牌子嘅啫。咁係咪淨係華樂斯先至咁捉蟲咧？唔係喎，其他牌子都係咁嘅樣喎。呢個咧就右下角沖唔到，轉會啦。呢個咧就左下角爭少少，單螺旋咧就成日沖唔到個邊冇水，雙螺旋咧多水又會沖出界。所以呢咁嘅漩渦式座廁咧，就控制個水量咧又唔可以太多，又唔可以太少，都係捉蟲嘅產物。咁點解要整啲咁嘅嘢咧？
新款嘛，新款咪賣到錢咯，咁你舊款嘅啲人覺得老土咪冇人買咯，呢個世事係咁噶啦，個潮流係咁轉，轉嚟轉去都係盞搞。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